好，又係呢個日昌珠寶啊，專業維修名錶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啲錶真係好抵咯，你睇下幾皮嘅就一隻撈啦，仲可以同佢講下價添喎，你睇下幾靚！Oh my god，so cheap cheap 啊！嗱，嚟緊父親節係時候望定啲咩款俾阿爸爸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爸爸都喜歡戴錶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望下啦。咁當然要銀包有貨啦，即係如果好似我呢啲銀包冇貨，就只能夠望啦，齋望，仲開心啊，係咪？哇，藍面金色嗰隻好靚喎 ！Oh my god， 機機啊，18K 金啊，都係好靚嘅錶啊！ Oh no！ 哇，好多人買錶喎，嗰度真係有人買錶勁喎。好，跟住就仲有咩款呢？喂，嗱，我覺得如果你買新節禮物呢，我覺得可以揀下呢啲金銀潤啊，4萬零蚊咁樣呢，感覺冇咁赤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嗰啲鋼錶就赤咗少少咯，8萬8有啲赤咁樣。嗱，如果你唔想買嗰個勞力士嘅話呢，仲有呢啲嘅。咁然後就隔離呢隻date 啦，28000蚊啦，跟住隔離呢一隻係26800蚊，都係 date 嚟嘅，date 嚟嘅。哇，呢啲都 OK 喎，雖然條錶帶就係皮啫，但個頭都靚嘅 ，OK 喎。哇，我睇中咗呢隻9900蚊啊！哇，好靚喎 ！Oh my god！ 哦，隔離嗰個咧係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嘅。有粒星呢隻成日都見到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佢咩品牌咯喎。哇，呢啲都好靚喎！唉，我哋入去望下先，望下唔使錢噶嘛，係咪先？Go go go！ 其實咧，我係好中意戴 vintage 款嘅，所以呢啲咁嘅金錶啊，呢啲咁嘅金錶係好啱我自己戴。我覺得除咗父親節禮物之外咧，自己都可以望下嘅。Go go go！咁我覺得買呢啲又好似靚咗少少啊嘛，係咪？買嗰啲 OK 啦。好，咁咧我就攞咗幾隻出嚟睇啦。呢一隻咧就7500蚊，哦，古董嚟嘅，我覺得都 OK 喎。如果你話送俾爸爸嘅話，其實佢應該仲有得減下價嘅，可能即係1000幾百呢啲，可能都可以拗下數咯。咁跟住呢一隻啦 ，boy size 啦，如果你啲爸爸手腕細啲咧，咁我揀呢個啦。另外咧，呢隻就16000幾蚊。如果要想揀大隻啲咧，就呢一個啦。呢隻就唔係 boy size 嘅，呢隻大啲嘅。好，因為我實在太趕時間啦，我哋拍個快嘅 shot 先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7500蚊，呢隻就9800、16000，跟住21000至24000。呢一隻咧都係16000蚊啦。咁所以你中意嘅話就可以嚟呢度睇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